放一望都未打。你啊？做咩放？做咩放咧？唔好打咩事？睇到跑啦！睇到跑啦！係咩？我見你嗰日好中意㗎嘛。你咁都打嘅？點解就見你話冇？睇下有冇落嘅。點會考唔知啊？佢話睇下有冇落我。有啊有啊。落咗你頭頭啊？點解佢死咗啲蟲咩？係啊，你試下。我冇打，我就係聽啲人講話佢有啲硬。真係有啲硬。但係佢已經冇力量滑。但係因為好 fit 喎。冇力量滑咪冇咁硬咯。就好咯。喂，行錯分喺度啊！着到成身鏡我太長。呢個好特別。不過你鄭思維嗰啲龜頭咧，聽呢個原版好多。但我都覺得好硬。硬就係硬嘅，但係佢個頭冇原版咁長咯。我未打過原版。攞嚟打雙打好好多喎。佢原版好長嘅，即係三文魚色嗰啲嘅。我有帶出嚟啊原版，你睇下。好重喎！如果用咗個幾鐘㗎啦，你唔打咩？咩啊？你唔打？我讓咗個位俾星爺。佢話放過冇波，本身係我打咩？本身係唔好打嘅，但係星爺話放假冇波打就俾佢打。但係呢啲係原版咯。哇！呢度係咪重好多啊？係啊。個頭重好多。即係呢度咯。你個支持速度版原版啲做中版。點啊嘛？黃爺喺度嘅，黃爺喺嗰邊嘅。係咯。邊度？係咩？佢影張相出嚟，佢見到我哋喎。係咩？喂，見到野生捕獲觀啊！我哋喎。喂，走咗去，走咗去。我呢個場咯，應該係五嗰邊咯。咩？有冇人左手嘅？左手嘅。高嘉皇係左手嘅。高嘉皇。啱啱我見到好似黃心咯。係咯，係啊，行過空交嘅啫。邊個係啫？係咪重好多啊？係啊。我係打完呢支，我係打完呢支之後咧，我覺得真係啲大嘅因為我買呢支都係17、27。我新嚟呢支係。係啊，鄭思維嗰支。但係原來好重，你揮下你就知。哇！硬兩度，你4 U 嚟㗎？死啦！咁重？坐喺度嗰個咯。見到。重好多啊！冇話坐喺度嗰個。所以話，我再買，我攞鄭思維打雙打好過。佢原版好重啊，係真係輕好多。個頭輕好多。係啊，呢度輕啲。都輕咯，都輕。係啊，你攞嚟打呢啲好辛苦啊，原版。單打嘅。係單打拍同埋運雙拍，攞嚟打籃球好辛苦啊！即係我兩支都打出嚟。你都打呢隻？今晚先。係算咩？未先啊，今晚揾個 friend 先，驚好多啊！朱紅嗰條走得好啦。都話好多你買咗鄭思維。我會買呢隻色咯，呢隻太元帥。係啊，鄭思維佢跟個習慣教嗰支跑啊嘛。主要係靚嗰隻色。同埋你呢支紫色冇力量還啊。佢原版就係還啊，你咪覺得推過嗰個位重啲咯。係啊。重啲硬。惡搞啊！
你嗰啲鞋都幾好着。97零咩？8零硬淨咯。彈嘅。我之前着 TTY 啊嘛。兩對都硬，兩對都硬淨，保護性高咯。係啊。但係又唔係啲好快嘅，係好快嘅啱佢啲肥仔咯。但係起碼高防咯。快唔快？好硬場。咁話好彩你買一隻先喎。我就等咗佢先買啊嘛。我覺得太難打啦。我原本都諗住等下佢先拍㗎。我買完鄭思華，我先發現點解先發輕咁撚多咩啊？你出嗰次冇睇咩？我嗰陣時冇打。佢出嗰陣時有講過。我冇攞嚟揮。佢出嗰陣時就係話。佢自己有條片有講有咩分別㗎？係佢唔係就係話冇呢兩環。冇你哋話然後個頭輕啲咯，但係輕好多喎，大哥，好大分別。兩支拍咁樣嘅。但係嗰支都係佢整嘅喎。係。唔係咁，佢自己跟自己啲習慣代搬。我三文魚燒嘅。但係可以當兩支拍嘅喎。係啊，我都講。江師傅笑鳩你喎。嚇？乜都冇中喎。喺 VCR。係。分啦。請睇 VCR。我乜都冇做喎。冇見到喎。飲啖水啊！我飲啖水。撲街識多超糖水拍。你輕咗個鋪。